咧就好叻㗎。殺咗佢兩個下跌嘅僆仔，跟住叫佢自己試下啦。即係佢唔識得自己踩啦，佢唔識得起圍啊！識啊！唔係啊，即係佢唔識得踩起佢啊！即係我一定要扶住佢，一推喐佢咧，佢就開始踩。佢一嚟已經係自己踩啦。佢係自己踩，佢係大。冇跌撚落去喎。我唔會唔會。哇！好撚熱啊！咁樣講，揸車上嚟咪啱咯，行上嚟咪啱咯。係你知咁戇鳩揸車嘅咋你哋？喂，你走住細圈先翻嚟。哇！第二轉喎。趕嘢，你買完乾淨。快啲喂！睇你先啦。來。我冇阿陳哥要越撐越後，越撐越後。有冇啊？係影咗先啦。好撚勁啊，神哥你！哇，仲有車嚟緊啊！你都想跟撚住啊？咁咪點解成身都係泥嘅？掘金喺上面。好啦，揾啲車碌俾佢碌下。呢個其實有啲眼鏡。係，嗱，乜都冇嘅。你睇佢個花，你咪啦。唔係，有啲後一撳掣先劈咁啊嘛。係啊。做小電波唔需要啊。有咩陽光？有咩光？呢個係唔係我唔係，我唔係009喎。唔係啦，009嗰啲先有啊。啲鳩屎啲。啊。嗱，用呢個鏡架都係裝2個圈。哇！掉低先，咪啦，想上佢嚟呢個行呢度啊嘛，呢度未行過啊，咪啦。我見你塊鏡都冇喺埋。我唔用鏡啊，特登。喂，九輝，一世含撚我哋諗過喎。啊！冇嚟啊！好嚟啦，叫你。